哇！呢度嘅衫就係5匹起嗰個。係啊，5G 起跳。大家喺一個雜物堆咁喺度抄，係咪希望揾到啲咧連檔主都忽略咗嘅寶物咧？呢一間咧就專門賣啲日本二手物件多，入邊超過2/3賣嘅嘢都係日本嘢，日本二手嘅嘢。咦，真係喐喎！因為我睇開啲西片尋寶咁。犀利！以前放金條嗰啲啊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，我係阿 Yan。我哋已經返咗曼谷啦，咁喺網上邊就見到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一於去八下啦。呢個就話係曼谷最大嘅二手舊貨市場，喺曼谷嘅東北邊。咁好似 JJ Market 啊，同埋 JJ 對面個 DD Mall 咧，相信大家都成日去行啦。今日我哋就嚟呢度睇下，佢有咩係特別唔同嘅。今日我哋要行下一個舊貨市場。呢個舊貨市場附近咧都有幾間，有 JC Mall 啊、Uniqlo 啊。前面呢度啦。但係我哋好似我裏邊都有啲幾特別嘅貨品，我哋都過嚟睇下。門口一立咧就係食嘢嘅，咁我哋食咗嘢先。入去咧就先有一個好似美食廣場咁啦，數埋都有成幾十檔噶。買完咧就隨便揾位坐。呢度就冇冷氣嘅，得幾把大風扇。我哋就簡單食啲嘢啦，叫咗一個豬手飯，一個雞粉，咁啊一共就105匹。呢個舊貨市場真係非常之大啊！而家眼見到嘅只係其中嘅1/4。如果全部行晒，又要慢慢睇嘅話，應該都要4-5個鐘。有大部分區域都係啲二手衫，咁啊啲袋我唔知係咪二手，不過都好多得單個嘅。哇！呢度嘅衫就係5匹起嗰個。係啊，5G 起跳。即係如果你唔個幾介意舊物嘅話咧，衫褲咧，我哋嚟呢度尋下寶，可能有啲好特別造型嘅復古衣着，買啲。不過要頂得順熱先好嚟啊。嗯。佢可能有一個方法洗咯，洗到都幾有啲好新下咁咯。都幾受歡迎喎！你咪話二手鞋190匹。你睇呢隊幾乾淨啊！係啊，都幾多人揀。呢啲懷舊玩具啊，咁佢又未懷舊得晒喎。有半舊啦，我估呢啲可能咩30年啊，有冇咧？呢啲造型係啊，呢啲造型就真係好古舊。車嚟嘅喎。哦，好得意喎！哦，呢都幾好笑啊！啲衫前面都好多人喺度睇啊，都發現開始有少少遊客嘅蹤影啦，都唔係淨係得本地人。哇，犀利啊！呢兩對鞋，哦，呢把線幾得意，哇，好特別啊！呢把線，話俾你聽好嘢。牙定啦，但係佢又冇年份喎呢啲。係啊。大家喺一個雜物堆咁喺度抄，係咪希望揾到啲咧連檔主都忽略咗嘅寶物咧？哇！呢個煙盒嚟。係啊。你問我想買，你想買呢個嘢，幾錢啊？
呢嗰個，你睇嗰個鐘，啊，綠色嗰個，幾古舊。呢啲咪都似我阿爸年代嗰啲。呢個街市咧都幾多呢種佛牌賣咁啊，好多本地人啦，當然佢哋喺度慢慢揀。不過對我哋講難度太高啦，我哋係完全唔識分。你就係真假都分唔到啦，跟住分完真假，你仲要睇下分真貴。我呢度好多佛牌喎，蝦內嗰隻。因為我覺得咧，我中意行呢啲 market 多過行集到集咯。嗯，即係有種尋寶嘅感覺。係啦，尋寶嘅心態。即係你就算唔尋寶，好似呢啲咧舊煙盒咧，即係好可能煙盒咧，都好有味道。好似嗰啲咁。正。幾多本地人都要尋寶。係啊。我覺得舊貨市場其實喺邊個城市都好受歡迎，但係就冇乜鐵皮公仔。如果你話講兒時回憶咧，我嗰個年代就要講鐵皮公仔啦。暴露咗你個年代啦！哇，咩款嘅舊電話都有，之前都見到一檔，呢度又有一檔。之前嗰個就好似就50匹，呢個就冇標價。你睇啲生鏽刀，呢個博物館咁，幾認真啊！人哋揀得專業。可能睇佢啲手工啊，我估咋，我邊度識啫？我發覺泰國好多哆啦 A 夢造型嘅嘢，20匹。但呢啲真係鴨寮街嗰啲珠魚繩嚟㗎喎，唔係寶物嚟㗎呢啲。哇！哇！你話要抄呢啲衫咧，要幾好耐性啊！你喺個底抄翻出嚟。啲衫咁簡單，你任何一檔你都係要抄。係啊，美姿你都話依家件件掛好晒啊！呢啲你真係由底抄到面。呢個方形嘅眼鏡真係幾得意，同埋個方得好靚，有啲係方得唔靚。佢呢隻方形嗰個形做得好靚。呢係吉樽啊！我香水，用咗一半嘅呢啲係呢啲香水啊！喂，我哋嗰支攞埋嚟喺度賣2蚊，係2匹，送俾佢哋都得㗎。係2匹啊！唔好意思，2蚊。堆填區都係㗎，喺度有啲舊相機。咁冇鴨寮街咁多。351對，不過睇鞋底咧，呢啲就唔係二手嘅，呢啲係新鞋嚟嘅。因為舊鞋個鞋底冇可能咁乾淨，都幾多人揀。50嘅 T 恤，嗰邊嘅白 T 恤係20啫。咁啊，如果百幾匹都已經睇落去都幾新。有幾多？50匹 T 恤任揀。但係嗰度嗰批20啊。係啊。頭先外籍人士睇下，賣咗啦。幾錢啊？成交。唔係啊，大家討價還價中。20仲要討價還價。我買得多可能。孫悟空350喎，孫悟空。好蠢啊！佢個樣，佢咩名我成日唔記得。呢個公仔夠晒恐怖。哇！呢個篋有啲嘢啊。如果係黑色嘅話咧，你拎起就成個 James Bond 咁。哇！呢間就真係乜都有啦，有袋啊、銀包啊、帽啊，乜嘢就不楞嘢都有啲，鞋啊、舊玩具啊。
好多舊玩具。呢扎舊相機就咁抌喺個箱入邊，幾過癮。行到後邊街呢，就更多呢種未修葺過嘅舊物啊，應該叫做係咯，仲好一個殘舊嘅樣。不過就都係嗰句咧，你有心機去慢慢睇。哇！哇！呢啲舊可樂相機套、潛水相機殼、舊嘅收音機、舊書。睇呢張舊梳化不得了。行咗2個鐘先行到嗰邊，呢度未點行，跟住仲有呢邊，仲有哇！呢邊賣衫嘅真係好多人，同埋好多都係後生嗰啲。係啊，仲有好多後生仔添，即係大家對二手衫嗰個觀念唔一樣。咁但係你泰國係好出名個二手成衣市場啊，佢嗰個古着咧嗰陣時就吸引咗啲好多日本人過嚟會抄啲 Levi's 啊咁。哇！呢個犀利啦，寫埋有咩牌子添呢間。咁行完呢一大片之後，俾我嘅感覺就係呢，DD Mall嗰邊呢就好似一個高檔嘅購物商場，種類繁多。呢邊呢貨物種類就係以舊衫同埋小物件為主，而家私類就比較少。去嗰邊就要帶多啲銀兩啦。呢邊就平，不過就俾人一個尋寶嘅感覺。各式長裙100到150。哇！呢堆擺喺地下嘅5匹1件，10匹3件，買布都唔得啊！呢個價錢。哇！你有間好大嘅賣袋，有大量嘅袋，100蚊3個，門口呢堆。阿嫲架支車，頭先問嗰個木花樽就2000開價。咁啊預你還㗎啦呢啲。你用過呢個喼未啊？咁我又冇咁嘅年紀。呢一間呢，就專門買啲日本二手物件多，入邊超過2/3賣嘅嘢都係日本嘢，日本二手嘅嘢。係好多呢種日式嘅餐具啊，有啲可能喺餐廳收翻嚟啦，有啲可能係啲瑕疵品啊，廠嗰啲出廠嗰啲。一陣可以望下嗰邊啊！即係其實好多日本商品，因為日本人咧喺泰國咧，佢哋自己一個好大嘅族群啊，即係好似有我哋有唐人街咁樣。咁因而咁，佢哋好多日式嘅二手商品。除咗呢度有碗碟啦，嗰邊有啲咧好多日本嘅公仔啊擺設。呢張幾得意？喂，登錄商標。最咩醬油啊？最點啊？燒醬咪知咯丁，Google 下松永醬油係咯，一店實揾到話有㗎啦朵嘅喎。北海道十和田湖觀光紀念愛之旅行會。係咧，日本嘅武士畫啊！好多日本家品嘅二手嘢喺度，應該講。同有啲真係佢得一隻或者2隻，因為佢係二手收翻嚟咧，就揾唔到一對。哦，咁又唔緊要喎，我哋自己中意就得啦。呢種喼仲有2種 size 添
490匹，有埋 key ขอบคุณมากครับ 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3件就100匹，1件就35。呢條裙都幾得意，美姿嘅 feel。呢度入邊有一排和服添，犀利啊！好似個質量都唔差啊嘛，即係唔係好差嗰種咯，好過好多淘寶賣嗰啲添。哇，咁100%喎呢樣嘢。幾厚，係咯，呢隻料 OK 㗎。哇，犀利啊呢件！佢除咗冇一條搭帶，成個嗰個手感真係幾靚喎！呢件掛喺度做裝飾都好喎。呢個百寶箱，哇！哇不得了！咦，真係喐喎！因為我睇開啲西片尋寶咁喎。犀利！以前放金條嗰啲我見阿婆嗰啲木籠就一開蓋就一個空間咯，就冇而家呢度咁多，真係緊要。呢度我唔知點開啦，18,000啦，唔知咩木啦。18000，匹有冇呢啲啊？細個有成日見細個。既然你識打字，買一部俾你。啊，依部先緊要喎，依部。好似啲1戰、2戰時期嗰種。係啊，真係好似1戰、2戰嗰啲。舊到啊！佢呢間呢，簡直唔似一間店啊，似一個倉啊！你睇下佢成個都係倉，你喺裏邊慢慢揀，揀到攞出去講價。我覺得係咁。價就一定㗎啦。都好進取啊！啲開價。你好似揾到10月獸手咁樣，睇你要幾多個零嘅啫嘛。你中意就無價，你唔中意嘅咁咪算把。所以就要睇你自己個喜好程度同埋個還價能力啦。嗱，好似其實呢張床咁樣，係雕工各樣唔算話好精美，單人床，但係7萬匹，你再講埋價，可能唔使1萬蚊港紙。咁值與唔值，你諗啦。但係呢重點，呢啲全部都係可能一定係實木嚟嘅喎，靚木。如果唔係，你都雕唔到一張床。呢間專賣袋多到。袋仲誇張，頭先見到可能得呢度1/3。可能揾到咧，嗰時唔知80年代咧興啲保齡袋啊。百事啊，可樂都出過嘅保齡袋。我哋已經用咗4個鐘行咗前面2個大區，但係而家仲有第3片好大嘅 area， 我哋先啱啱開始行。呢邊就有一紮大排檔，應該全部都係賣衫嘅呢度。但係我如果再咁行完，應該都仲要成個鐘。呢真係要好有心機揾，超正！呢種場景真係好正。40匹呢度，哇！呢個 corner 位有一座3山啊，大家可以擒上去慢慢揀，喺上面試埋都得。不過依邊咧仲多啲後生女，係咪呢邊啲新款多啲啊？真係好多學生仔嚟呢度買衫揀衫。今集呢個曼谷最大嘅二手市場呢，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睇晒我條片啦！如果鍾意我哋嘅頻道，歡迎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